喂，講起反應咧，今日咧其實我有啲唔開心噶。有啲咩反應令到你唔開心啊？我啲唔開心咧就係話咧，我今日咧就我今日中午咧就睇咗一個包德飛轉一個轉嘅一個微博噶嘛。咁呢個微博咧就話咧係其實包德飛都係轉人哋嘅咁啊。咁咧呢個微博嘅原文咧就喺非洲咧遇到一個司機咁啊，話呢個司機咧就同佢傾偈，話佢哋嘅夢想咧就賺夠錢嚟中國到廣州，然之後咧就留低唔走啦。咁啊，即係話嚟中國廣州啦，可以令到佢哋淘金啦，會唔會係咁樣樣嘅一種諗法啊？我相信係啦。然之後就即係留低唔走咯，喺廣州做生意咯，咁啊。係啦。咁咧我見到呢個包德飛轉呢個微博咧吓，我覺得幾過癮吓咁啊。咁我咧就轉發，而且咧我加句說話，我呢句說話係咁啊，作為廣州人咧覺得好自豪。咁點解？咁即係我當時諗法咧，就喺世界嘅咁遠呢個地方係嘛，咁竟然咧啲人咧都係以生活喺廣州為榮，你明唔明白？咁我覺得係自豪嘅一件事啊，係咪先吓？哇！但係咧我估唔到咧啲評論咧，即係呢個微博之下嘅評論咧，其實咧就即係令我好震驚，好震驚點啊？好震驚嗱。呢個評論咧就係好多人都話呢個下邊嘅評論啊，都話唔好再嚟啦，廣州已經即係好多非洲人啊，諸如此類啦咁樣啊。咁我覺得咧就話呢啲個人嘅評論係即係大家嘅呢個選擇嘅自由，係咪先啊？你覺得即係其實冇標準噶嘛，係咪先？你覺得唔好嚟啦，咁啊廣州已經好多非洲人啦，咁諸如此類啊。係咁你再呢個表達嘅話咧，我覺得有啲問題。冇問題啊，即係每個人有自己對一件事或者對整理即係過程嘅睇法，我覺得嚟或者唔嚟，我諗都係個人嘅睇法啦吓。冇問題啊。係呢個我都係覺得冇問題噶咁啊。但係咧，我覺得最大問題嘅咧就係有人咧攻擊我。你睇你嘅人咧，即係人哋攻擊你就有問題啦。唔係。其實咧，我覺得件事係咁嘅。我唔知咧，阿志你讀咁多年書咧，你有冇聽過孟子講過一句說話佢話生於憂患，死於安樂定安逸啊？安樂嘅道理上，安樂死噶嘛。我聽翻嚟呢句就咁啊。係啦，生於憂患，死於安樂吓。咁其實咧，我覺得咧就話其實你諗下人哋非洲咁遠嘅地方。係咪先？喺非洲咁樣嘅地方，人哋嘅理想係離鄉別井去到另外一個地方嚟創造一番屬於佢自己嘅天地，佢自己嘅事業。其實呢種嘅精神，你係咪覺得係值得呢個鼓勵啊？冇問題啊，冇問題啊。咁你有冇覺得咧？其實咧就係特別呢幾年嚟啊 ，send 俾我哋嘅 email 好多都係特別係事業上嘅選擇嘅時候啦吓，好多都係一份好安逸嘅，一份咧可能要搏一搏嘅，係咁好兩難。咁係咪先？咁徵求我哋意見吓。徵求我哋意見。咁當然啦，即係我個人咧，我份人咧肯定比較激進嘅。我覺得咧就係搏一搏單車變摩托。係啦，搏一搏有摩托啊。其實我覺得搏一搏呢個精神，敢為人先呢個精神，先至係廣州精神啊嘛。琴日我先喺度講緊，廣州咧已經係廣州嘅呢個某啲管理層啦，唔可以講全部管理層啦吓。咁已經係努力咁樣將廣州向呢個5、6線城市嚟發展啊嘛。有呢個遠大嘅志向啦嘛，係咪先？咁作為一個廣州人咧，嗱，我哋出到外地咧，好多人講真，你廣州人咩都咁啊，咁啊，你哋老鼠又咁食啊，貓又咁食啊，諸如此類啦。咁其實呢樣嘢並唔係話好恭維你，哇，你大佬咩都咁啊。但係點解作為廣州人覺得好自豪咧吓？好自豪咧就係我哋夠膽去嘗試一啲可能你唔敢嘗試嘅嘢。呢個就係廣州人嘅精神啊嘛。我哋勇於嘗試啊嘛，我哋敢於嘗試啊嘛，你明唔明白？呢個就係廣州點解喺80、90年代咁勁，喺全國咁勁嘅一個原因啊嘛，因為我哋夠膽試，我敢為人先，你明唔明白？OK 咁而家但係一條咁嘅微博就引致好多嘅評論，你冇嚟啦，你唔好嚟啊，你搞到廣州亂晒，喂大佬啊，有啲骨氣好唔好啊？係咩？我覺得即係話，喂大佬，人哋同你做生意，人哋同你做人哋嚟同你買嘢啊，諸如此類。喂，你應該端正嘅態度咧，就係咩咧？就係話好，我廣州，我作為廣州人，我願意通過呢啲人嘅渠道，將生意做到全世界各地。
喂，大佬啊，鄭和落西洋啊，都係去非洲啦，係咪先？唔係，其實咧，即係好多，你明唔明白？而家啲廣州人啲廣州啲男仔啊，完全冇骨氣啊，你知唔知啊？好嬲啊！係嘛？咁話你啲冇女仔啊嘛，話你冇女仔，女仔有佢啦，係咪先？係咪啊？女仔我哋要攞嚟尊重噶嘛，咁嘅係咪先？廣州男仔可唔可以有翻啲自己嘅骨氣啊？有冇啲遠大嘅志向啊？咁啊，當然啦，其實好多時候咧，即係人員嘅流動啦，當然帶嚟好多我哋嘅即係貿易嘅呢個咁嘅關係啦。咁呢樣嘢係無論促進非洲好啦，促進廣州好啦，我相信咧，對於兩地咧，呢個作用非常之大嘅。其實我講嘅並唔係話我只係針對非洲，我好歡迎非洲人嚟廣州。喂，大佬，咁我人言微輕係咪？我歡迎唔代表大家歡迎係嘛？呢個係兩件事。關鍵咧就係話，我覺得咧，廣州好多新一代嘅年輕人已經缺乏咗呢啲勇於嘗試嘅呢種精神喺度啊！你知唔知啊？好猛啊呢樣嘢！唉。咁啊，當然啦，可能咧任何事情咧，可能睇到另外一啲有好有唔好嘅方面啦，吓。但係當然我哋唔應該太聚焦於呢啲唔好嘅嘢嗰度，吓。其實咧係促進一啲兩地啦，好多地方嘅發展啦。咁為人先呢樣嘢咧，其實會唔會係真係話除咗Hugo 可能睇到佢哋好即係好固守嘅一面啦，會唔會係咧？係啊，即係自己又唔出去，你唔好嚟。係啊，即係好固守嘅一面。你覺得如果廣州長期係咁嗱，一班咁嘅軟骨頭喺度，再加埋管理層努力咁樣將廣州變成5、6線城市咁嘅偉大嘅志向，係咪全世界個個勁啲嘅冇話勁啲嘅城市啊？全世界冇邊個城市話喂呢個城市唔俾開跑車啊？你明唔明白？呢啲係幾，我哋係幾奇葩嘅諗法啦。當然唔係話開跑車你就好威呢個城市，而係咧就唔會有政府奇葩到係攞呢個作為主題去討論啊！你明唔明白？所以已經係咁樣啦。你下邊我哋嘅平民老百姓，如果你再唔進取一啲，喂，聽日嘅廣州會點啊？後日廣州會點啊？更加應該咧用一啲更加開放嘅精神啦，無論係對他人或者對自己啦吓，都係用開放嘅精神去行下一步咁樣。我相信咧，無論係你自己都好，或者係當然啦，個人咧就係整個社會嘅一個好細嘅細胞啦。你自己開放啲，咁我相信咧呢個城市或者你身邊呢個社群咧會更加開放啊吓。你知唔知我哋廣東好勁啊？你知唔知好勁啊？你真係打日本仔嗰時，大家可以去走去水蔭路先烈路交界處睇一睇。我哋水蔭路咧有我哋嘅19路軍墳場。19路軍點啊？你知唔知啊？打上海嗰時，日本仔打上海嗰時最勁抽係咩啊？就係我哋廣州嘅19路軍，明唔明白？好勁啊！廣州人係成個廣東人可以講都好勁。你諗下，當年明朝打倭寇打日本仔，係咪先幾勁啊？咁我諗啊 ，OK，係咪先勁喂，所以唔喐所以唔可以衰喺我哋呢一代手上嘅，知唔知啊？哇，精神要開放係咁樣咁啊。當然啦，咁啊好多帶嚟嘅好多嘢咧吓，好與壞咧，其實我哋每個人咧有自己嘅判斷咁啊。但係咧喺呢個基礎嘅精神咧，其實應該要擁有嘅。仲有阿袁咩嗰個叫受奸人所害，後尾喺北京凌遲處死個明朝嘅袁承煥袁承煥係咪幾勁啊？我哋係咪先袁崇煥幾勁啊！成班東莞幫佢打到係嘛？打到班滿洲佬係嘛？唔知頭唔知掟係咪先？你諗下係嘛？我全部廣東子弟雪都咩樣都未見過，喺東北打到班滿洲佬唔知去邊。全部都喺廣東練啊，練完就拉上去打，係啊，幾勁啊嗰時係嘛？有冇人話哇喺咁遠啊冇去啦係咪先？橫掂滿洲點打嚟廣州好遠啫，咁啊使唔使啊？有排未到我哋呢度啊，唔一定噶，好勁啊真係，唉。冷靜係嘛，冷靜啊嘛！啲 friend 話叫我掹住你，叫你冷靜啲。唔係真係你大佬係咪先？你懵唔懵啊？你作為一個即係坦白講小弟不才啊，土生土長喺廣州係咪先？喺廣州喺廣東嘅地方係咪先？我哋最叻係咩？我哋最叻係敢為人先啊嘛，係咪先？而家走幾個非洲人過嚟，大家都話：哎呀冇啊咁樣係嘛？其實驚咩咧？驚咩啫你係嘛？哇！甚至乎咧有人咧聯繫到咩種族嘅變化諸如此類。
類，唉，真係。唉吓，好啦，咁啊呢啲 friend 話，哇，你睇住 Hugo 啊，叫佢冷靜啲係嘛，即係唔使驚啊，咁樣啊，冇咩，只不過真係懵咯，真係懵咯。其實少少嘅，當然啦，我知道咧，呢個可能係只係代表好少一部分幾廿條評論吓，但問題咧就係真係其實。呢個禮拜即係幾個新聞結合埋一齊，我覺得哇，廣州甚至乎我哋廣東係咪真係已經好慢咧？已經即係上邊管理層啲嘢，我哋左右唔到啊！但係作為我哋普通嘅老百姓，我哋要自強，你知唔知啊？係啦，為自己加油啊！當然都要為我哋城市啦，所在城市廣州加油啊嘛！呢個 friend 話，廣州當然我哋希望咧更加包容咁樣嚟自各地嘅人啦嚇，因為咧人嘅流通咧會帶嚟更多嘅嘢咁樣，都啱嘅嚇。喂，其實個 focus 唔喺呢度，我只係希望咧我哋廣東人、廣州人咧自強不息嘅，知唔知啊？好似你老豆嗰輩，好似你阿爺嗰輩，知唔知啊？夠膽，明唔明白啊？係啦，夠膽開。袁崇煥嗰句說話雖然係粗口係嘛，你最記得就呢啲啊，頂硬上啊嘛，係咪先？好咁啊，為咗平息個情緒，你想唔想聽首歌啊？都好，都要。好啊，我哋整首時代曲聽下。